Come on. And because of that, 6. he's getting ready to javelin his cue. To the table somewhere, yeah. Look out, everybody. Okay, let's go. Hello， 大家好啊！話咁快啊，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咁當然咁急出片咧，就當然有啲大新聞啦。咁同埋咧，呢單大新聞都好影響我哋今晚咧睇呢個巡迴錦標賽嘅雅興啊。因為球員巡迴錦標賽咧就喺我出片呢一刻嘅晚上8點開波噶啦。咁等各位觀眾啦睇今晚2點場嘅威廉斯對丁俊暉嘅時間啦，就加添一份趣味啦。咁前幾日威廉斯對傳媒透露啦，喺 Player Championship 之後啦，佢已經發覺自己差唔多係半盲噶啦。咁所以咧就時間緊迫之下咧，咁佢喺2日前咧就係配咗個隱形眼鏡噶，預備今晚對丁俊暉嘅時間咧就可以睇下適唔適應得到啦嚇，因為都係得幾日時間去適應嘅啫。咁各位觀眾，如果今晚啦2點鐘嘅時間咧睇威廉斯對丁俊暉嗰陣時咧，就睇下威廉斯喺第一次戴隱形眼鏡嘅情況之下咧發揮成點啦。咁上一集我提及一個波蘭嘅新秀啊，14歲嘅 Michael 仔啦，咁佢喺呢個星期咧都喺英國啦就受廣泛嘅報導㗎。個原因咧就因為佢今次嘅歐洲 U21 嘅旅程咧，我上次亦都講咗啦，佢攞埋成人組嘅亞軍啦，就晉身職業啦。原來全個過程咧，威廉斯都喺度睇住㗎噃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香港只能夠揾到嘅資料咧，就係歐洲 U21 同埋歐洲嘅成年賽嘅資料啦。咁原來威廉斯話啦 ，U16 同 U18 咧 ，Michael 仔都係攞咗冠軍嘅。咁佢亦都話咧，每次見到 Michael 仔嘅表現咧，唔係80就90，唔係90就過百咧，就非常非常之犀利嘅。咁威廉斯亦都形容呢位14歲嘅小將咧，喺同年嘅球手嚟講咧，係非常非常之突出嘅，甚至可以媲美當年14歲嘅奧蘇利雲啦。咁所以威廉斯咧喺今次嘅土耳其之旅咧，翻嚟英國打 Player Championship 咧，咁佢都同好多傳媒啊、朋友啊，甚至球會嘅老友啊，甚至佢個老友希堅斯啦，都談及呢件事嘅。咁有阿馬叔嘅加持之下咧，所以咧喺今個星期咧，所有嘅英國嘅傳媒咧都廣泛報導呢位14歲嘅小將啦。咁威廉斯咧就形容咧14歲就可以攞到個職業資格咧，就真係太不可思議啦。咁當然佢都知道咧，佢係學業未完成嘅，咁應該會遇到好多困難啦。佢可能會放棄呢2年嘅 Tour Card 啦。但係威廉斯話，如果佢要放棄咧，佢會親自打電話俾佢咧，叫佢參賽嘅噃。馬叔嘅加持之下咧，咁呢位14歲嘅小將咧，就係短短1個星期之內咧，就紅遍咗整個歐洲嘅，甚至我哋嘅中國媒體咧，都有報導呢位小朋友嘅消息嘅喎。咁作為香港第一個自媒體報導呢位小朋友嘅消息咧，咁我都不敢怠慢啦。咁啊揾咗一位波蘭嘅球證咧，就詢問下呢位小朋友嘅現況啊。咁當然啦，佢而家都未知佢會唔會接受呢2年呢個 Tour Card 嘅。咁由於呢位14歲嘅小將咧，就總係要應付學業啦，所以佢其實係每日只能夠抽2個小時咧就練習嘅啫。咁證明呢位小朋友嘅天分咧真係非常非常之高嘅。咁我亦都藉呢個機會咧，就問我呢位波蘭嘅裁判朋友啦，佢真正嘅名字嘅發音係點樣啦？咁我上一集啊懶叻啦，淨係唔識讀佢嘅 last name 啦，其實佢個 first name 咧2個音節我都讀錯晒嘅。咁我都唔敢班門弄斧啦，咁我睇下我咧波蘭裁判嘅朋友咧就點樣讀呢個名字咯噃。Michał Szubarczyk。咁啊上集我懶叻咧，淨係唔識讀佢嘅 last name 啦，咁原來個 first name 咧2個音節，因為2個音節都錯晒嘅。咁正如我所講啦，佢已經紅遍咗整個歐洲噶啦。咁麥文紐斯咧，我覺得佢講得就比較合理啲啊，因為佢始終咧未完成佢個學業啦，咁啊希望啦世界卓總可以保留佢呢個 Tour Card 啦，直至到咧佢15歲啦，甚至係16歲啦，就俾翻呢2年嘅 Tour Card 佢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一個提議咧，我覺得係相當之好嘅。咁亦都麥文紐斯亦都補充啦，世界球壇會有咁嘅天才咧，咁基本上咧就冇人會反對嘅。
咁亦都講翻阿馬叔點解會親身見證到呢位天才 Mikhail 嘅風采咧？就係因為佢咧就係全程陪伴佢個仔阿 Joe Williams 咧，就去咗 Antalya 土耳其就係打呢個 U21嘅。咁當然阿 Joe 仔啦，今年就都係12歲嘅啫，咁就係攞經驗㗎，攞唔到咩成績啦。咁但係咧就潛質亦都非常之優厚㗎。馬叔就形容咧，佢12歲嘅時間咧，佢喜歡桌球嘅程度咧，同佢自己係一模一樣嘅當年。咁亦都以我所知咧，阿 Joe 仔咧就喺去年嘅11月咧，都打咗佢一個人生嘅第一 Q century 喺正式比賽啊，打 Q102嘅。咁當然記者就唔放過呢個機會咧，就阿馬叔其實贊唔贊成去打呢個 professional 嘅 snooker 啦。咁馬叔話：如果俾我揀嘅，我梗係想去拎起一支 golf 棍啦，或者一支網球拍啦。但係冇辦法啦，因為佢而家已經係非常之熱愛呢個運動啦，就走唔甩㗎啦。咁佢咧應該就會係視碌搞為佢嘅職業㗎啦。咁但係咧，馬叔都知啦，因為佢自己嘅聲明咧，咁如果佢個仔要入呢行嘅話咧，就係會非常之困難啦。咁佢都用咗 tough shoes to fill 啦嚟形容啦。Joe 仔將來嘅職業路咧，就因父之名咧就會有啲困難嘅，但係佢都會係全面咧就協助佢個仔嘅喎。咁阿馬叔你都冇得怨㗎啦，其實嚇有其父必有其子啊，睇下佢嘅坐姿咧就同你一模一樣嘅。咁啊分分鐘過多2年咧，佢就會收埋個白波啦，好似你咁玩球證嗰啲人嚟㗎啦嚇。咁當然咧，而家嘅記者咧就無論訪問任何球手咧，都買豬肉搭嚿骨㗎啦，一定會問奧蘇利雲啲嘢㗎啦。咁咧就馬叔咧就係冇咩信心啦，奧蘇利雲會參加今次嘅世錦賽嘅。咁但係咧，當然佢都對奧蘇利雲嘅評價咧就十分之高咯。咁佢都形容咧，就所有觀眾買飛入場咧，最想睇都係奧蘇利雲㗎啦。咁其他球手咧就可以放埋一邊，包括埋佢自己在內嘅。咁再提一提大家啦，由今晚8點開始啦，每晚嘅8點同埋深夜2點咧，637都會係全程直播 Tour Championship 啦，直至到決賽嘅。咁講翻呢個 Tour Championship 咧，梅菲都有啲幾心噏嘅經歷啦，就想同大家分享嘅。因為佢話舊年咧就冇得衛冕呢個 Player 同埋 Tour Championship，因為佢2023年係攞冠軍啦，2個比賽都攞冠軍啦。咁但係舊年因為佢個差劣嘅表現咧，佢就無法衛冕呢2個賽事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喺 Tour Championship 期間咧，佢要幫 World Snooker 咧做啲 PR 嘅工作啦。咁所以都經過個場館嘅時間咧，就好尷尬咧，就好多觀眾問佢啦：今次嘅比賽你幾時打啊？咁佢唯有好尷尬咁答咧：我下一個比賽咧，我係會喺 Crucible 先打嘅。咁佢都話咧，就所以佢今年係出盡力咧，佢一定要攞翻呢2個比賽嘅資格啦。咁當然佢做到啦。咁而且因為 Player Championship 佢所有嘅競爭對手咧都喺首圈出局啦。咁亦都好穩陣咁保持到呢個世界排名15啦。咁佢係直接咧就肯定可以直接進軍克魯斯堡噶啦。咁而家唯一一個有危險嘅咧就係排16嘅 Jack Jones 啊。因為如果吳怡澤可以入到決賽嘅話咧，吳怡澤就將會取代 Jack Jones 嘅世界排名第16嘅位置嘅。咁啊，今次咁趕出片嘅第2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咧打完呢個 Tour Championship 咧，就隨即咧就世錦賽嘅資格賽就開打㗎啦嚇。嗱，咁大家就可以留意下啦。以上嘅賽程表咧，就第1 round、第2 round 我哋比較關心嘅球手嗰個出場次序啦。咁啊，唯一好唔好彩嘅咧，就話張家偉嘅簽表咧就咧黑過墨豆啊！最難打嗰個咧就抽中咗個就係趙心彤啦。咁呢個表咧就係全部都係香港時間嚟㗎。阿 Mink Nutella 同埋白雨露咧就會喺9號嘅5點鐘啦，就會亮相啦。咁啊 Mikhail 咧就係再早一日啦，就8號嘅5點鐘咧就會對蘇格蘭嘅 Dean Young 嘅。咁順帶一提啦，因為我都有好多朋友移居咗英國啦，咁仲有幾位係以前嘅裁判同事嚟嘅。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可以咧抽一日去下 Sheffield 啦，或者有啲公幹緊嘅旅遊緊嘅，其實咧就可以抽一日去 Sheffield 啦，就睇下呢個世錦賽嘅資格賽啦。因為性價比係相當之高嘅，
門票咧就12磅咧就睇咗一日㗎啦，每日都係12磅啦，包括埋咧審判日嗰2日啊。咁審判日嗰2日咧就係得2節啦，咁其他日子咧都係有3節嘅，就12磅咧就任睇㗎啦。咁我2017年我去過咧就係10磅咧嗰陣時，咁而家即係起價都唔係好多嘅啫。咁但係嗰陣時咧就有3日票嘅，就20磅咧就一張3日飛㗎啦。咁而家我就唔知有冇啦嚇。咁啊個地點咧就係喺英國嘅體育學院嗰度舉行嘅。咁距離咧 Sheffield 嘅火車站咧就係10分鐘嘅車程啦。咁叫 Uber 都唔會太貴嘅。咁附近亦都有間3、4星級嘅酒店啦，咁大家都可以去參考下嘅喎。咁大家球迷如果有興趣咧，又喺英國嘅就不妨咧就花日時間去觀摩下啦，就非常之抵睇嘅。咁我唔阻大家睇波啦，今日就短短地我哋講到呢度啦。咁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